好，我們先禱告。父啊，我們感謝你帶領我們來一起聚會，也求你開放我們的心靈，開放我們的耳朵，好讓我們可以明白你的教導，也求你帶領我們，讓我們一起去學習你的話語。我們感謝你，我們禱告是奉靠我們主耶穌基督的名祈求，阿們。好，咁啊，今日題目係無條件的愛，無條件的愛。咁咧，係嘛？沒問題。OK，good。好啦，有冇諗過你對人哋嘅愛係點嘅咧？係有條件定係冇條件嘅咧？我喺度諗啊，我相信咧，喺我哋嘅人生入邊咧，可能只有父母對待子女嘅愛咧，先至會係真真正正無條件嘅。就譬如話，如果你有伴侶嘅話，無論係老公老婆啊，或者你男朋友女朋友啊，究竟你對你伴侶嘅愛係有條件定係冇條件嘅咧？對待朋友嘅愛係有條件定係冇條件嘅咧？可能個個都有唔同啊。可能有啲人覺得，哇，我對朋友都好好㗎，冇條件㗎。但係即係一般嚟講咧，我相信都係大部分都係有條件嘅，即係你會 set 個條件，對個有大有細嘅啫。咁我哋今日嘅經文咧，就喺路加福音15章1到3節同埋11到32節。經文嘅開始就係睇到好多稅吏同埋罪人去親近耶穌啊，就係為咗想聽耶穌講道。然後嗰啲法利賽人同文士就非常不滿，哇！點解呢個耶穌會接納罪人㗎？又同佢哋食飯。法利賽人同埋文士就係嗰啲好有宗教地位嘅人，喺嗰個時候咧，稅吏係唔受歡迎嘅，佢哋被排除喺宗教群體以外嘅。咁罪人啊更加係唔受歡迎啦。咁你可以想像到，好似教會個門嗰度貼咗張通告，就寫住稅吏同罪人不得內進咁樣啦。當稅吏同埋罪人係唔受歡迎嘅啲群體嘅時候咧，耶穌就好願意同佢哋喺埋一齊。呢個畫面對於宗教群體嚟講，哇，其實係有好大嘅衝突嘅。佢望到我哋都唔歡迎呢啲人，耶穌就埋去同佢一齊喎，真係唔得嘅，佢哋接受唔到嘅。咁耶穌知道咗之後咧，就講咗個比喻，我哋後世咧就稱為呢個叫做浪子嘅比喻。比喻中嘅細仔就好似嗰啲富二代、富三代一樣，淨係掛住啲家產嘅啫，就要阿爸將屬於佢嘅家產咧分咗俾佢先，然後就我走啦，我離開屋企出去自立。呢個細仔咧冇經過啲辛勞啊，可能成日覺得啲家產係不勞而獲嘅，好快出咗去之後就使晒佢啲家產啦，冇晒錢，咁啊自然跌咗落去社會嘅最低層啦，成為一無所有嘅工人啊。可能我哋而家澳洲嘅工人，佢嘅生活都好過呢個細仔啊。咁最後佢知錯，翻去爸爸嗰度，個阿爸就動咗慈心，好開心咁，好歡天喜地嘅迎接佢，大舉慶祝，大排筵席，大舉慶祝。但係父親呢個動作咧，就搞到大仔好不滿啊！咁大仔喺呢個時候喺個比喻度出現啦，就引導我哋翻去呢個經文嘅起點。佢喺外邊睇住父
唔係，sorry，唔係英文起點，係有反思嘅開始啊！佢喺外邊睇住父親同個細仔去慶祝喎，其實就好似法利賽人同埋文士喺外邊望住耶穌去歡迎同接納呢啲稅吏同埋罪人一樣。大兒子重複咗佢，重新講翻佢哋對於父親好歡迎嗰位細仔嘅批評啊！佢批評父親歡迎細仔，同埋喺佢同父親嘅一種好不滿嘅對話當中咧，大仔只係好鄙視細仔咁話：你個仔啊，你個仔，你的兒子，你個仔，明明是他的弟弟嘛，你個仔啊！對於大仔嚟講，細仔或者已經翻咗嚟，但其實佢仲未揾翻啊，未被尋回嘅。父親就好迫切咁希望幫助大仔去明白，呢個係一個充滿喜樂嘅時刻啊！喂，你一齊嚟啦，同我哋一齊喜樂啦！父親好溫和咁用大仔使用一啲同大仔去描述細仔嘅唔同一種嘅態度嘅語言嚟表達啊！呢個係你呢位細佬啊，你啲這位弟弟。咁父親強調話：哇，佢曾經好似死咗咁啦，而家又重新復活咁翻返嚟我哋中間，佢又曾經迷失過，而家又被尋回，所以我哋需要慶祝嘅，我哋需要歡喜快樂啦。好啦，咁翻返嚟，而家我哋坐喺我哋幾個啦，我哋坐喺度喺經文前面睇經文嘅人啦，我哋或者對呢個比喻暗示嘅就係講緊上帝有幾咁關注，甚至係慶祝俾嗰啲唔屬於信仰群體嘅人，即係嗰啲未信嘅人啦。可能我哋有時都覺得都有啲不滿嘅。法利賽人、大仔同埋仲有好似我哋呢啲教會成員，都時常都需要被提醒嘅。嗰啲未嚟教會未信嘅人，唔單單係上帝嘅兒女，都係我哋嘅弟兄姊妹。當佢哋被尋回，被成為我哋家人嘅時候，喺上帝嘅心中就會有好大嘅喜樂，亦都佢覺得要慶祝嘅。但係我哋又會唔會歡喜快樂呢？定係我哋又會批評？哇！呢個人都信耶穌，呢個人都嚟教會。我哋可以諗下喺我哋日常嘅生活入邊，有冇將唔同嘅人分門別類？有一啲人我哋會好歡迎佢哋嘅，話有另一班人我哋就唔好想去嚟教會啦，唔係好中意嘅。當我哋睇到呢啲我哋唔中意嘅人同我哋中意嘅人喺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就可能會覺得有啲唔開心。哇！點解會俾呢啲人走埋嚟我哋呢堆人度㗎？呢個情況唔單止出現喺我哋嘅生活入邊，其實都出現喺所有教會入邊嘅。喺澳洲都一樣，我哋都不能避免有啲人對我哋呢個移民帶有啲歧視嘅眼光嘅。特別係老一輩嘅白人，佢哋享受過白人優先政策嘅人，佢哋甚至唔中意亞洲人走入去佢哋白人教會當中。咁當然世界喺度變緊嘅，白人教會而家都普遍歡迎亞洲人走入教會入邊，就好似我哋教會一樣，成為多元文化。我哋時常都需要反思，究竟我哋有冇設定咗一啲界限，使到啲人唔可以走入嚟教會入邊啊，甚至阻礙其他人去認識耶穌。耶穌嘅比喻話俾我哋聽，喺上帝嘅眼中，喺上帝入邊，所有人都係受歡迎嘅，
特別係嗰啲被社會唔中意嘅人啊，就好似難民啊、原住民咁樣。我哋今日經課咧，其實另外仲有哥林多後書5章16至21節嘅，我就冇擺出嚟。喺呢段福音書嘅經文同書信經文擺埋一齊嘅時候咧，就話俾我哋聽，提醒我哋，因着耶穌基督嘅生命、死亡同埋命定，我哋唔再只係從人嘅角度去睇任何人，喺入邊同埋外邊，潔淨同埋不潔，受教或者未受教，其實呢啲分類已經冇用噶啦，唔啱用噶啦。上帝嘅工作係為咗新嘅創造，使到萬物同上帝和好啊！而上帝就係將呢個和好嘅職分俾咗教會，我哋被呼召去睇見、去揾嗰啲人。當呢啲迷失嘅人俾我哋揾得翻嘅時候咧，和好嘅工作已經初步完成。我哋被呼召去參加呢個和好嘅使命，更重要嘅係，我哋被鼓勵去入呢個好開心嘅快樂入邊啊！我哋而家係大齋期嘅時候，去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可能會比較合適，因為浪子嘅迷失，最終係會翻嚟嘅，就好似大齋期嘅精神互相呼應啊！當呢個浪子，當個細仔，佢去餵豬嗰個奴役入邊咧，佢經歷咗好大嘅內心嘅反思啊！同樣喺個大齋期時候，都係俾我哋去一個省察自身嘅處境，反思過去嘅過錯，並且悔改，重新歸向上帝。願我哋時刻都可以去反思、省察自己，放低大大小小嘅條件，寬恕自己，亦都寬恕別人。阿門。